Hello， 大家好啊！ Hello. 又係呢個飯後果節目啦，咁啊清談節目嚟嘅。今日咧，我哋就想講一個題目咧，係比較可能係嚴肅啲啦，甚至乎如果我哋直腸直肚嘅話咧，有啲人可能未必中意聽噶，但係都要講噶啦，因為都係人生嘅必經之路嚇。就係講老人家嘅老咗之後嗰個住宿同埋居所嗰個問題啊。咁我知道呢一個 topic 就係好廣啦，可以好大啦，係咪啊？你住邊啊？點樣安排啊？老人院啊，定係屋企呢？咁跟住可能屋企裡面又要點呢？好多設施啊，定係點呢？買屋好啊，租屋好，好多範疇。咁即係咁意講下啦，因為上一排呢，我哋就做咗件好得意嘅事，就令到我哋開始有呢一類嘅諗法，就係老人住宿嘅問題啦。咁點解呢？就係飯團講先啦，飯團安排咗一啲節目俾佢相親喎。係啊，咪俾爸爸媽媽睇下唔同嘅senior 住宿嘅 option， 即係佢哋可以揀有啲咩嘢可以即係租又好，買又好，咩都好啦，俾佢哋睇下唔同嘅 style 啦。係咯，嗱，未睇我哋節目嘅人未必知道發生咩事嚇，咁我哋略略講一講飯團爸爸媽媽背景，就係兩位老人家咧就近年咧就翻咗嚟加拿大就 for good， 咁啊因為之前咧就一直就住喺香港嘅，咁所以過到嚟咧就要揾住宿啦。咁我哋屋企嘅環境咧就都唔係唔夠位，不過咧因為好多樓梯啊，上上落落咧係比較斜嘅。我哋呢一種 townhouse 咧比較新咧係好高，好多層，每一層咧嗰啲樓梯都係好斜，咁佢哋行得比較吃力啦。咁加上有好多層啦，咁啊跟住咧，再加上就係我哋個地點唔好，因為我哋屋企就比較近翻西面咧，係我哋呢個區咧冇乜啱佢哋行嘅地方啊，同埋又離開佢哋嗰啲朋友好遠啦。咁另外就係冬天咁我自己鏟雪㗎嘛，咁我又冇信心可以鏟到好乾淨啊，保證佢哋出街乜事都冇。咁我又唔想佢哋成個冬天關咗屋企喎。係咯，總之啊長話短説，咁啊我哋屋企就唔係好 ideal， 所以咧就兩位老人家咧就要幫佢哋揾屋啦。咁揾屋嘅過程咧都唔喺呢度交代咁多啦，都有一段時間啦。咁但係咧睇咗好多 condo 啊。即係屋就唔會買㗎啦，即係唔會買 house，多嘢搞咯。係啊，老人家係比較已經冇有心，有陣時會無力，何況冇心無力。即係有好多嘢錢可以解決到，但係安排都煩㗎嘛。你可以揾人剪草、鏟雪，屋企裏邊可以有 lift 添，仲有可以但係佢哋唔熟悉啊嘛。係啦，溶雪嗰啲 driveway 樓梯啊，乜都可以有㗎，自動溶雪嗰啲咁。但係咁你唔係幾百萬未開頭嗰啲啊嘛，係咪？咁嗰啲嘢要maintain㗎嘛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就唔考慮single house family 嗰種 house 啊。咁所以咧睇都係睇 condo 嘅，咁睇咗一輪就要慢慢睇啦嚇，要買睇到合適啦。咁所以期間咧，我哋就講啊，除咗 condo 啊大把啦，係啊呢個市好多 condo 掉出嚟賣啦。咁啊，仲有啲咩 housing咧？咁所以飯團上個禮拜就安排，上幾個禮拜就安排咗一啲節目俾佢兩位老人家，就係去睇老人中心啦。係啦，有好多即係唔係中國人嗰啲，即係唔係華人社區嗰啲嚟嘅。咁華人社區有佢哋自己一系列嘅嘢啦。不如講啦，華人社區嗰啲先啦，都幾得意喎。舊年發生嘅係啊。咁嗱，多倫多咧就淨係講 Ontario 嚇，因為 Quebec 係另一個故事嚟嘅，我知道。咁 Ontario 咧，我哋華人社區就比較幸運啦，因為有好多機構咧，佢哋係做咗一啲為華人社區而設嘅老人中心或者係住宿安排。舉例啦，我哋有聽過嘅就係馬上角啦、葡萄園啦、怡康嗰啲係咪嚟㗎？怡康好似係長期護老。sorry， 係啦，我就 mix up 嘅。咁但係我想講嘅係舊年我哋帶佢哋去睇屋嘅時候咧，就睇咗葡萄園，睇咗萬常，係啦。
咁可能有觀眾朋友住喺嗰啲地方嘅喎，係咪啊？咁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你住得開唔開心啊？嗱，咁舊年我哋去睇呢啲屋嗰陣時咧，其實就覺得其實佢同 condo 冇乜分別㗎，又要俾 condo fee， 幾貴添㗎。買嘅話係要幾貴。不過佢哋有平安鐘啊，呢啲額外我哋平時好少接觸嗰啲服務啦嚇。咁佢買嗰個配套咧，成個配套就俾晒你啦。只不過就係同普通 condo 有咩唔同咧？就係佢冇嗰個產權啊。佢哋只不過係嗰個冇業權，sorry 係冇業權，租住權，冇錯就係咁啦。Life lease，分別咧就好大啊嚇！喺我嘅角度，即係你俾緊個 market price of 一個不動產，但係你得到嘅咧係一個終身嘅租住權嘅啫。咁又好又唔好啦，即係其實如果你唔介意呢一個業權方式，其實即係有佢嘅好處嘅，唔使煩係嘛？唔係喎，上電視機最近睇到有啲係要煩嘅。嗱，唔好講，我哋冇證實嘅，我唔知道。我淨係帶佢哋去睇，咁啊，有啲係業主自己租翻出嚟嘅，咁啊佢哋試下租嘅又有，有啲係賣嘅，咁佢哋嗰個買嗰個終身租住權嘅又有，咁有一個係樓花嚟嘅添，咁啊佢哋又有睇嘅。係咯，但係啊睇極都未有緣分咯。好係啊，有一次我衰，我唔小心喺個停車場度撲親，咁佢哋就覺得唔老禮就唔租啦。好啦，咁啊呢一類屋咧就睇過啦，即係知道有啲咁嘅嘢。咁即係除咗普通 condo 同埋呢一種終身可以租住嘅物業之外，咁其次嘅咪就係普通租盤咯，係咪？咁普通租盤都有好多，咁 which is 就係而家嘅方案啦。因為一直未揾到合適嘅屋咧，咁飯團爸爸媽媽都係租住一個地方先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最近今集就係想好啦，進入主題咯。咁咧就想講一個好得意，我哋探訪咗一個西人嘅叫做 Parkland 嘅老人中心啦，算做。你見到嘅就一個啫，我安排咗幾個同佢哋玩㗎啦。咁咧就入過去玩完一輪嚟喎，我哋。咁我哋大概講下，我大概講下我嘅流程啦。因為嗰日咧，其實我去陪飯團爸爸媽媽去睇，因為飯團嗰日病咗，但係 appointment 已經做咗啦，所以就唔想爽約，就照去啦。咁好得意嘅喎個過程㗎啦。咁間公司名即係嗰個Senior Home 嘅公司名叫做 Parkland， 係一間機構。有好幾個嘅，其實即係唔同嘅都有。係啦，咁咁我哋揾咗其中一個去探訪。咁跟住咧，你話帶老人家嚟睇呀，哇，好歡迎啊！有嘢食㗎，送份午餐俾你食咗先，係啦，好唔好食啊？OK 嘅喎，嗱，佢個餐廳咧就喺嗰個大廈裡面嘅，好 fancy。咁成個格局咧，我覺得係俾一啲 well off 嘅退休人士㗎，即係你個口袋要有翻咁上下厚嚇。個荷包要有翻咁上下厚，咁咧先至可以入住到㗎。點解？因為價錢記唔記得？呢個算平㗎啦，你睇嗰個吓？係啊，成7000蚊一個月啊！我陪你睇其他成萬人㗎，要1萬蚊一個月係一間房嘛，即係一 pair 夫婦㗎嘛。係兩房嘅單位。係啊，兩房單位1萬蚊啊！我睇嗰個都係7000咯。佢哋好似有個 basic 嘅價錢係，譬如一房係一個價，兩房一個價咁樣唔同 size 啦嚇。跟住咧，如果你再住多一個人咧，就再加錢嘅，因為佢哋係包3餐啊，包你好多活動嗰啲，所以本身你嗰個租咧係包一個人，跟住你再加個人就再加1000幾百，我唔記得啦一個月。係啊，咁其實點解咁講咧？點解要攞嚟講咧？係因為我覺得。即係攞嚟講啊！你我未住啊嘛，但係我唔知我係 afford 唔到㗎，我唔覺得好唔係我 afford 唔到啫，唔代表人哋 afford 唔到嘛。好多人都 afford 到㗎，你唔好咁啦。我就係想同大家講，係真係有啲咁嘅嘢，而且咧真係唔少人爭嘅，因為係爆㗎。你想 waiting list 都要等佢話 average 要等2年啊。
個 tour 咧，首先你約咧就其實都唔會係即刻有嘅，可能係1個月後啦。其實佢唔係好急嘅，因為佢都知道，就你睇啱咁嘅點質，你都等2年。佢都冇嘢俾你。係啊，唔得即刻入住係啦。係啊，但係你可以 waiting list 咯。咁配套係好，有錢就乜都好㗎啦。即係其實等於一個喺陸上嘅遊輪咯，你就有晒三餐啦，你又會有好多全日嘅活動，你唔會悶㗎。係啊，就算你有失智症咧，或者你個伴侶有失智症啦，即係 dementia 啦，唔知自己做緊乜嗰啲咧，佢有一個樓層咧係專係俾個失智症人士可以入住，裡面咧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咧，就係佢個單位裡面咧係沒有咗廚房嗰個爐頭，即係可能佢有星盤，又或者有電掣啊嗰啲，但係就冇咗爐頭，就以防咧老人家咧唔知自己做緊乜嘅時候咧就亂開咗爐頭，就發生意外啦。咁同埋嗰個樓層咧係特別啲嘅，就算佢喺嗰度行嚟行去咧，都一定執得翻佢翻嚟嘅，係啦，永冇走失，永冇走失，係啊。咁跟住餐廳啊、游泳池啊、圖書館啊、酒吧啊，咁全部都喺晒大廈裏面，其實都你真係可以唔使出門，唔使離開大廈都可以生活。佢都會帶你離開大廈㗎，佢好多 shuttle bus 去玩咁葡萄園萬常都有，係都有呢啲。咁另外就係嗰啲特別啲嘅就係佢，你可以買一啲服務，譬如係幫你推輪椅啊，周圍去啊，食藥啊，即係佢會睇住你食藥。make sure 你食晒啊，幫你量血壓啊，雖然可以自己做，但係甚至乎好似佢係有 personal care 㗎。係啊，幫你沖涼，幫你沖涼同埋執你啲床啊、被鋪啊，幫你洗衫啊咁樣嘅。同埋可以幫你譬如簡單嘅 nursing 嘅嘢都會幫你。但係咧，佢唔係一啲 care home 嚟㗎嚇，即係佢個 requirement 咧話咧係必須要你其實係有一定嘅活動能力嘅。唔能夠係 bed driven 嘅，即係你唔可以係瞓咗喺度唔喐得嗰個狀態，或者係坐咗喺度唔喐得嗰個狀態，或者吞唔到嘢食嗰個狀態，嗰啲就唔得㗎啦。嗰啲咧佢就會要求你去護老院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啊好啊，咁就嗰個 Parkland 嘅片段播俾大家睇下。好貴啊！1萬蚊一個月。咁咧，我又帶阿媽去一個 tour 啦。咁嗰度啲人梗係好好嘅，梗係好啦！1萬蚊一個月。咁啦，咁跟住咧，就算你我喺嗰度做嘢嘅咋，我估。你去入住咧，即係你唔入住咧，咁啊因為你做咗個 tour 咧，咁佢都想隨你入去住嘅話咧。我媽而家都 join 緊佢啲活動嘅，所以唔喺呢邊住，即係唔需要住客都可以參加佢啲活動。係啊，少量啦，少量啦。嗱，即係好得意啊！嗱，我即係點解攞嚟講咧？因為我人生第一次聽同埋睇到呢啲嘢，咁同埋咧就會開始諗啦，因為我都開始老。其實我哋華人未必會咁接受，因為咁。雖然你話好多人 afford 到，但係咁嘅價錢其實好多人會寧願有一個物業喺手啊，俾啲仔女啊嗰啲係唔會住呢啲嘅。唔會啊，咁係啦。西人個 mindset 唔同㗎嘛。係啊，佢哋唔中意佢哋咧會 downsize，然後最好乜叉都賣晒，跟住自己去玩啊咁樣租住咧，租成世佢哋都 OK。咁係啦，咁唔知各位有冇啲咩想發表啊？歡迎留言啦！嗱，你老咗，你而家係咪住緊1萬蚊一個月嗰啲啊？係嘅話就留言，我哋出嚟食下飯嚇，我可以聽下你可唔可以住得開唔開心嘅？咁咧，咁啊或者係你帶我去你嗰度游水都好啊，係咪？咁啊第二咧就係你又會唔會住緊怡康啊？葡萄園啊呢啲又中唔中意咧？係咯，呢啲係係唔係怡康 sorry， 咩都好係啦，咁啊可以傾下。咁跟住咧就係你係中意住喺自己屋企啊？老咗萬一你
真係好老嘅時候，你係中意自己屋企啊，定係 at the end 你想仔女擺你喺老人院咧？嗱，呢個係第二 part 我哋想講嘅嘢啦。咁但係我又想講下我阿爸阿媽個 case 有啲唔同，因為佢哋突然間喺香港嚟咗，就唔係話你一路住喺呢度，可能你譬如50歲已經喺度啦，你都已經開始諗定或者排定，有一啲係可以排噶嘛。咁我阿爸阿媽係冇得排切噶嘛，係排都唔排到去嘅。咁嗰啲好平噶嘛。我唔知喎，嗱有冇人住緊呢啲啊？即係退休人士就住得嘅，有政府資助嘅，應該有啲資助嘅非常你嘅 income apartment 啦，係啦點樣樣係。咁我哋都身邊認識有少少呢啲人士啦。我唔認識啊，你認識啫嘛？哦，好似係啊，見過即係佢哋一兩位呢啲人士。唔係差嘅嗰個標準。啊，唔差㗎，一啲都唔差㗎。喂，我老咗，如果有嗰啲地方住，我都好開心啊！你排定啦而家？係咪啊？係咪要而家排定㗎啦？有點排㗎？冇人知道點排啊？係咯，康迪係邊度㗎？死啊！我都唔知啊！Oh my god！好啦，咁啊係啦，第二個部分嘅話題，我就想講，你究竟 prefer 自己喺屋企有個物業，定係你唔介意去賣？即係後生嘅時候，如果賺到錢，無論你係有屋企賣咗好，定係後生儲落，咁啊到退休嗰陣時有嚿錢，咁你就租啦咁。咁你係 prefer 邊一種呢？我諗呢就各有各好處嘅。咁而第三個 scenario 就係當你都冇乜自主權嘅時候，你要入老人院，你會唔會喜歡呢？咁我就不如講下我自己嘅 preference 啦。嗱，咁我講翻租定係買先啦。咁我以前咧真係冇乜點諗㗎呢啲嘢，即係唔會覺得係 happening now，所以冇諗。咁但係自從 Covid 之後咧，Covid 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啊？有好多新聞咧就話啊，唔準啲人 evict 啲租客，保護緊佢哋，即係令到大家都有容身之所啦。喺嗰段疫情嘅期間，但係一 Covid 叫做稍為 over 之後，而當時嗰個市係唔差噶嘛，租盤同賣盤都唔係好差。哇！即係聽到好多咧，就係咧啊加租啦，跟住咧就想踢啲租客走。咁有一啲老人家，其實都唔一定老人啊，好多 age group 都會遇到嘅問題就係被踢走。你冇 rent control 咪係啦，尤其是老人家，當你踢走咗佢之後咧，即係因為加租加得太貴，佢交唔起嘅，咁佢冇辦法之後，佢都要搬走。咁佢好可憐㗎喎，佢因為佢冇物業啊嘛，咁佢就係其實佢嗰個就係佢屋企嘅。你咁樣嘅情況，你踢走咗佢，佢就真係冇地方住，佢亦都揾唔到相當嘅呢個租金去租翻下一個地方，因為下一個地方必定係好貴啦。咁呢個係好大嘅一個啟發，或者令我去諗，哇，係喎，真係一定要點都要有一個盡力啦，都要有一個物業，係咪會有保障啲呢？中國人可能就會覺得有物業揸喺手，點都會保障好多嘅，點都有一個嚇，係咪啊？各位係咪咁諗啊？即係睇你個情況啦，因為多倫多比較騎呢嘅，咁如果你係住咗好多年嗰啲咧，又有 rent control 嗰啲，即係租金管制咧，咁咪變咗哇好多年嗰個租金都好平，咁有機會業主可能有新業主啦，會renovate 啦，即係 improvement 或者裝修為踢人啦，或者有啲業主攞翻嚟自住啊，即係細業主啦嚇，即係各樣嘢都有，因為佢知道嗰個市價租金係可以高好多啊嘛。係啊，咁啊係啦，咁所以你嘅大家嘅 preference 係點咧？咁我自己嘅 preference 就係希望有自己嘅物業啦，努力爭取擁有完全嚇，即係 mortgage free 啊，唔好老嚟咧都仲係供緊 mortgage 就大領落啦。咁呢個係第一個 point 啦嚇，咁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 OK，就算你係有物業又好，租又好，咁可能又有親人，咁但係你自己又慢慢老去咯噃。咁你慢慢老去嘅時候，你照顧唔到自己，你照顧唔到自己，唔通人哋嚟照顧你咩？你啲仔女都唔會嚟照顧你噶，因為佢哋照顧唔到。我第一冇嗰個時間啦，係咪？如果要翻工嘅 full time 嘅，湊細路嘅，有家庭嘅，唔係一齊住嘅，咁你唔通會指意啲仔女嚟每日嚟睇你咩？唔會㗎，即係呢個係坦白説話，亦都係比較傷到老人家嘅心嘅説話，但係事實。咁如果係好孝順，接埋你一齊住，唔介意啊，亦都好忍受
即係相見好同住難嘛。就算係親人都係一樣噶啦。咁當一齊住嘅時候，而你嘅即係子女真係好咁 take care 你咯噃，亦都願意咁咧，就真係你嘅福氣啦。咁但係有好多原因啦，好多家庭咧就未必有呢一個 arrangement。咁去到唔好講人哋啦，講翻自己，即係譬如我老咗，我有冇小朋友？咁我老咗，我 prefer 點咧？我自己躝入老人院啦，定係死都賴喺屋企咧？咁加拿大有少少福利嘅，就係你可以有啲錢，即係政府有啲津貼改裝你自己屋企，然之後請嗰啲一個禮拜幾次，唔知幾多個鐘啦嚇，啲私人看護。即係嗰啲叫咩啊？PSW 啊？係啦，即係基本上幫下你沖涼係啊嗰啲咯。不過私人看護係啦，不過梗係唔係 full time 啦。係啊，同埋咧點講咧？有啲請唔起咁點算咧？係咪？政府資助嘅。哦，資助即係要輪咯喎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咪唔會 full time 咯。係啊，呢個我自己未去到，亦都未用過，亦都唔係好清楚啦嚇。咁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咧就係我以前婆婆咧就喺 Montreal 嗰度咧就住喺老人中心嘅，一住就住咗5-6年啦。咁佢係有嗰個失智症啦，佢唔係好認識大家，咁忘記晒我哋係邊個啦，唔係好知自己做緊咩啦，咁可能就會好多麻煩，同埋要 100% 嘅 personal care 嘅，要人沖涼，要人餵食啊嗰啲咁樣。咁當去到慢慢即係一個人唔係霎時間就會咁樣失智噶嘛，佢會有一個 transition time 噶嘛。咁當我哋發現開始咯，好似係有啲唔妥，同埋當我哋發現佢有危險啦，佢會自己開門出咗去跌咗喺門口啊。咁到我哋知道屋企嘅環境已經不能夠去再安全俾佢去居住嘅時候咧，冇辦法嘅情況下就送咗佢去老人院。當時都仲要排㗎，因為佢之前冇排定啊嘛。佢嗰陣時仲清醒㗎，佢就係成日咧就問我哋，我哋幾時翻屋企啊？你幾時帶我翻屋企啊？咁係好傷心㗎咯。如果聽到佢咁樣同你講，即係其實佢都唔係好願意去老人院嘅。咁但係無奈真係擺唔到佢喺屋企，咁所以我哋就送咗去老人院之後，慢慢咧佢可能 give up 啦，佢嗰個腦筋咧就會覺得係日日都係咁，我都係坐喺度，我都係食3餐，然後對住4幅牆，對住一個着咗嘅英文台，佢又唔識睇，跟住又冇人同佢講嘢，每日嚟OK，即係隔幾個鐘又會嚟 say 個 hi 睇下佢掂 O 唔 OK，咁樣咧佢就會個人咧就會開始放棄去思考，咁所以慢慢咧佢就步入一個完全嘅失智嘅狀態啦。佢嘅狀態反而咁樣咧，可能會開心啲，因為佢唔知道世界發生咩事。但係如果一個唔好彩，如果當日即係俾着，如果我係我阿婆，跟住我係清醒嘅，但係我清醒，但我被逼就要入咗嚟呢個老人院咯，即係好似一個清醒嘅思維，但係被困咗喺一個完全唔 capable 嘅身體咧，又住咗喺一個空間嘅啫，都唔係一個咩居所咯。我諗我會好想死啊！我唔想咁樣啊！我唔知大家點諗咧？咁有分嗱，你如果係有 dementia 係咪真係叫失智症啦？可能係啊！我哋如果啲用詞講錯咧，就請見諒下。我哋其實就唔係以前叫老人痴呆噶嘛，咁啊唔得噶嘛。而家唔係咁叫啦。係咯，咁啊 dementia 呢啲，咁你又有分開心嗰隻同唔開心嗰隻噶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開心啲咪就係即係個人本身係開心，但係佢失智，佢唔認得嘢啫。但係唔開心嗰隻咪就成日一個負面嘅情緒，鬧人啊，或者疑神疑鬼啊。會唔會有攻擊性㗎？會㗎，有機會㗎。咁同埋你即係呢個病嘅麻煩就係你講又講唔到你想，即係人哋唔係好知你想點，就唯有咁人哋咪照做人哋做嘅嘢俾你咯，即係覺得合適你嘅嘢係啦。咁其實除咗失智咧，有好多情況你都會入住老人院咧，就係當你唔能夠 take care of 自己咯，係咪？你嘅屋企人就算佢幾有時間，都未必
即係你啲仔女未必識得做，亦都未必夠力去做噶嘛。即係你唔可能一個人可以拎到另外一個人去沖涼啊，咁其實係好難。好難嘅，係有啲要專業嘅training 或者專業嘅。唔係你屋企都有啲改裝先得啦。係啦，好多地方要遷就。咁當然你好有錢嘅，改裝晒成個屋企，請幾個私家看護嘅，咁呢啲另計啦。係啊，所以講到呢度就係啦，就係開咗個咁廣嘅話題俾大家去諗或者去留言發表，就係你老咗你想點樣安排自己嘅居所咧？嗱，你嗰個 case 就係一個 typical 有 dementia 嘅老人家啦，咁屋企已經唔係一個安全嘅 environment，而屋企人亦都冇辦法24小時照顧啊嘛，唯有去老人院啦、長期護理啦呢啲。咁我都有個朋友係都上咗年紀嘅一個西人嚟嘅，咁當然佢係有穩定收入嘅，即係退休金啊嗰啲，咁佢都選擇喺屋企，佢就真係買咗啲家私啊，改裝咗少少屋企啊，咁就死人都唔去老人院，係啦，佢都要呼吸機啊嗰啲，其實佢個肺纖維硬化嗰啲啦，咁佢就行路都好辛苦。但係佢仲有養狗仔添，好犀利㗎佢，繼續養狗仔。佢會諗辦法去，佢有度好就係佢好 positive 嘅，好樂觀，同埋佢會不斷咁諗辦法喺度唔煩到人咁樣去做到佢想做嘅嘢。佢瞓喺度，佢都可以安排唔知點樣買咗少少嘢，跟住喺個牆角嗰度擺少少擺設，等佢可以瞓喺度嘅時候望到就開心咁樣嘅喎。同埋佢梗係裝晒 camera 啦，人哋送貨佢就即刻知道，跟住就可以講嘢啦。係啊，好叻啊！喺 camera 度講嘢啦，叫人擺低啦，點啦，咁亦都有有一個 service 叫 Meals on Wheels 啦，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啦，即係會送餐適合老人家食嘅，即係你如果咬唔到嘢，送啲腍白白嗰啲食物啦，俾佢食咯，我記得哦。一日3餐，我哋去探過嗰陣時見到咯，係啦，但係就係啦，去到呢個地步，究竟大家係點樣選擇咧？如果我係要選擇留喺屋企嘅，我諗我都要學你嗰位老人家朋友，就係早啲要安排將廁所改裝。唔好上樓梯啦，或者都呢間屋都唔住得啦，或者我直情要 move 去樓下啦嗰間房。你唔會住呢間屋㗎啦，住唔到呢間屋啦，可能係啊，就要安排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個係一個好多年要 plan 好多年，好周詳，好去為自己打算。除非你話我唔理啦，到時先算啦，我有錢啊，咁有錢就你想點都得，你屋企都有 lift 啦，有錢做乜煩啫？我哋都可以，我諗裝嗰啲喺樓梯嗰啲凳咧，上去嗰啲啊，嗰啲咧。咁我嗰個西人朋友佢都有裝嗰啲嘢。係，我見到佢都有，係啦。咁你咧，你中意住咩啊？老咗可以嘅話就改裝屋企咯，係咪啊？萬一你唔喐得，咁你 prefer 點咧？唔喐得，即係照顧唔到自己啦。咁我入老人院算。哦，你入老人院你肯嘅？我唔喐得喎，咁邊個咁唔喐得咯？佢喐得少少㗎。OK， 當你好似佢咁嘅地步咧，咁我盡量可以嘅話，控制到咪喺屋企咯。但係如果真係生存唔到嘅，咁我都冇辦法㗎。係啦，我諗去老人院係冇人中意嘅，即係個個都中意留喺自己屋企。邊個中意去咁樣啦？好似監獄咁樣嘅。嗰度仲Quebec嗰啲老人院都唔係好好嘅。我婆婆有條金鏈咧，入到去咧，俾人偷鬼咗咯，成條咁樣攞咗去咯。所以我哋又蠢，我哋冇攞走。點會俾擺低呢啲嘢俾我？戴咗幾廿年啊嘛，點會諗住攞走去嘅啫？真係傻傻地，所以就咁啊，俾人偷咗啦。有啲手鐲啊、戒指啊，佢當時仲有啲肉咋，嗰啲姑娘除唔到啊。即係永遠都唔會除得到嗰啲額咧，咁但係今年就除走咗咯。金牙嗰啲點啊？金牙唔得啦，冇牙咗好多年啦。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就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咁老人家嘅住宿問題啦，咁啊遲啲我哋都會再講下一啲類似咁嘅 topic，等大家可以又發表下，思考下，大家聽下，睇下可以有咩意見啦。唔係等人哋講俾我哋去思考下，我想思考下。